滾滾長江東逝水，浪花淘盡英雄。是非成敗轉頭空，青山依舊在，幾度夕陽紅。朱古力三國網上版開呀！朱古力三國網上版今日打大佬啦！終於搞咁耐嘅時候呢，終於有場戲碼睇下啦，好似世界盃一樣吓。上回講到阿劉備就扮晒嘢，好似咁啱得咁巧啊撞到公孫瓚，其實一早就喺度伏佢噶啦，借啲熱呢，就希望公孫瓚帶住佢哋三兄弟呢，就去參加呢個盟軍啊，可以見識一下，順便睇下之後可唔可以撈多一筆啊嘛，係咪？增加佢嘅明星嘅程度都唔錯啊！咁結果劉關張就順利咧，就跟住公孫瓚就成為咗盟軍嘅其中一 part 啦。搞手嘅曹操亦都一一接待18路嘅大軍啦。18路大軍每一支軍隊咧都有個營寨嘅，總共咧有長達200餘里嘅營寨咧就 set up 好晒啦。當然一開波嘅時候要搞個 welcome party 啦。曹操作為搞手嘅，梗係要劏牛殺馬啦，大會諸侯，各位老細度一度，究竟我哋下一步點做？突然間有一個太守叫做黃康就同大家講啦，嗱，我哋18路大軍就喺度啦，今日咧要舉行呢個大義打老虎，帶住我哋一班嘅盟軍點樣出兵啊嘛，一定要有個盟主先得嘅。咁講呢個盟主，曹操就馬上插嘴啦，講如果有身份又有家底嘅，莫過於我個 friend 袁紹啦吓。正所謂我個 friend 袁紹4世3公都係喺漢朝度做啲好出名嘅官員嘅，哇，梗係要推舉你啦。咁啊，袁紹梗係耍手擰頭啦，唔得嘅呢啲嘢，唉，搵個第二個啦，我唔慣做呢啲嘢嘅。曹操都要窒佢一句，咪扮嘢啦，流晒口水，你去睇你個樣，冇時間啊，仲搞咁多嘢，18路大軍等你開波啊！嗱，抹翻啲口水，整個正義樣出嚟，扮乜鬼啊？有你着數啊！你呢話嗰陣吓，勉為其難啦。大家既然要咁推舉我咁熱情嘅話，好啦，咁啊勉為其難，今日就做呢個盟軍嘅盟主啦。多謝大家俾面啦吓。隔咗一日，咁啊盟軍搭咗個靚嘅 stage，咁啊俾阿袁紹咧就上台整個叫做盟主嘅儀式啦。當然啦，兵刃啊、寶劍啊，又有啲盔甲啊，全部形式上面嘅嘢都搞到齊齊整整嘅。袁紹就向天發誓啦，今日我哋18路大軍嚟到呢度嘅地方，只有一個目的，就係挽救呢個漢室，打呢個董卓，亦都希望所有嘅兄弟同心協力，本條老命都打殘呢個董卓為止。而我自己呢，係一啲異心都冇嘅，係純粹咧為到國家效力嘅啫，絕對冇貪心嘅意圖噶。如果我做啲對唔住盟軍嘅嘢，就俾雷劈，生仔冇乜乜。咁啊，梗係再食多餐啦！除咗飲茶食飯都要做正經嘢噶。行軍打仗最重要咧就係軍糧啦。袁紹就安排咗個細佬叫袁術咧，就去負責統領啲軍糧嘅，令到每一路嘅諸侯咧都唔會擔心兵糧嘅問題。總之你出戰嘅時候，袁術就做你 back up。咁講完後勤啊，都要講前鋒噶。諗下究竟邊個前鋒夠沙醒呢？可以馬上咧星夜就去挑戰呢個汎水關呢個地方嘅。突然間，之前出過場噶啦，嗰個就係孫堅啦。孫堅挺身而出，佢就話俾盟主聽：盟主，前鋒呢個位你就俾我做啦，我一定冇問題噶。袁紹知道呢個孫堅做前鋒嘅時候，開心到不得了，因為佢深知道孫堅係一個非常之砌得嘅人，而且手下猛將如雲啊。咁入完個飯嘅時候，孫堅就拉大隊呢，就衝去呢個汎水關嗰度呢，準備去攻打呢個關口啦。守關嗰陣時睇到沙塵滾滾，知道大事不妙，咁就馬上將呢件事呢，星夜就話俾阿董卓聽。董卓嘅參謀啊李儒收到風嘅時候就喳喳立啦，雞咁佢就衝去老細嗰度啦。喂，老細，孫堅打到嚟咯，而家點樣對策好啊？董卓都有啲淆底，哇，孫堅好堅㗎，咁搵邊個去好呢？咁就大家都估到啦。突然間佢契仔就動起身啦，佢契仔係邊個啊？最好打個呂布咯。阿爸，使乜擔心啊？關出邊嗰啲蛋散，我同佢回收再做就得啦。你求其俾隊沙特阿拉伯，我都幫你砌贏佢啊！
你今晚剝花生飲啤酒睇波啦。嗱，你話契仔，嗱我今晚就係睇波啊，等你好消息啊。講都未講完，呂布後邊有個人就趌出嚟啦，大大聲就講啦：殺雞又使乜用牛刀啊，老細！呂一鋪咧唔使等阿呂大人出戰啦，交俾我啦，我都可以幫你搞掂佢嘅。遲啲有啲更 heavy 嘅嘢先叫阿呂大人幫你搞啦。根據呢個《三國演義》形容呢個人身長9尺，虎體狼腰，豹頭猿臂，關西人華雄。咁啊，董卓睇到係喎，成日覺得自己得呂布啊玩晒，原來我仲有幾個好鬼勁嘅，嗰個就係華雄啦。董卓聽到有華雄挺身而出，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啦！又有呂布又有華雄，今晚唔瞓覺咯，直頭直落打36圈都冇問題啦。董卓就交呢個截擊孫堅呢個行動呢，就俾阿華雄啦，封佢為驍騎校尉。俾咗5萬軍馬，再加咗幾個跟班俾佢。話說鏡頭一轉嘅時候，翻返去盟軍嗰度，雖則係盟軍聽落好似一條心，其實係18個諸侯各自為政嘅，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私心，每個人都想喺呢個朝廷嗰度分一杯羹，又點會咁順攤啊？結果其中有一路嘅諸侯叫做鮑信，佢就驚孫堅如果打贏咗攞咗頭功，就冇晒著數。即刻就暗啞底就 call 咗佢細佬，佢細佬叫包忠。喂，嗱，你而家咧偷偷地就攞3000兵馬，就抄小路，就衝去泛水關嗰度挑戰。如果我哋頭啖湯下 first game 贏咗嘅話呢，咁我哋咪攞頭功咯，係嘛？結果呢個包忠就遇上咗呢個華雄。華雄大喝一聲：警察咪喐啊！已經窒晒油啦！華雄就手起刀落，快刀斬咗呢個包忠於馬下，殺咗個大將嘅時候就俘虜晒其他嘅軍人，將呢個包忠呢個人頭呢就送去董卓嗰度。董卓見到，哇咁快嘅，仲快過 call Uber 喎！你咁快有嘢睇，我快啲升你職，就馬上升佢為都督。咁啊，孫堅大軍呢，當時呢已經浩浩蕩蕩，已經衝緊去泛水軍啦。當時孫堅有4名嘅大將，有玩過三國志嘅朋友都用過呢幾個人噶啦。第一個嚟自北平土根人，個名叫做程普，同張飛使用嘅武器好似噶，用一支鐵脊蛇矛。第二個之後會用呢個苦肉計好出名嘅，嗰個就叫做黃蓋啦。第三個用一口大刀好出名個就叫做韓當。而另外一個冇咁出名嗰個人呢，就叫做祖茂。呢4個人呢，浩浩蕩蕩咧就殺到呢個泛水關，去到關前嘅時候就挨住華雄啦。咁啊，華雄啱啱就打完場仗，話得啦，我唞下先，我揾個另外一個幫手出嚟挑戰下你。咁佢就揾咗另外一個人叫做胡真呢，就攞住5000兵就挑戰程普。程普就衝出嚟，拿住佢支蛇矛，揈嚟揈去就衝去打呢個胡真啦。打咗幾個回合嘅時候，程普就見到胡真有虛位，一槍就懟落胡真個喉嚨嗰度，直插入去，跟住就死於馬下。死咗一名大將嘅時候，孫堅梗係揮軍呢就直衝埋去打呢個泛水關啦。關上面梗係死守到底啦。結果呢，所有嘅弓箭就冚冚聲咁射落嚟，孫堅無可奈何都要退守一陣，度下條橋點樣再打過啦。將呢個殺咗前鋒嘅好消息呢，就話俾阿盟主袁紹聽。袁紹知道嘅時候又開心到不得了啦，都要催啊佢細佬袁術呢，喂，快啲啦，我哋要兵糧啦，有兵糧啦，咁佢哋先可以有飽飯食，有飽飯食先可以打贏仗噶。另外呢個袁術亦都係一個貪心怪嚟噶，之前個鮑信已經衰過一次噶啦。另外呢個袁術呢，又諗啦，哇，如果我送兵糧俾佢，用乜嘢佢食飽飯，即係打贏咗攞頭功，咁我乜都冇做過，我喺度送糧，有冇搞錯啊？梗係唔制啦！你話送啊送啊，我梗係唔送啦。如果我唔送嘅話，佢冇兵糧咯，自然就散兵噶啦。好，我就唔送。孫堅等極一啲兵糧都冇嘅時候，所有士兵都要開飯噶，咁肚餓點打啊？對家嘅華雄亦都收到啦，孫堅嗰邊咧好似立立亂咁樣。佢嘅參謀叫李肅就話：老細，今晚呢，我就攞一支小嘅軍隊呢，抄小路就衝落去關口嗰度就打孫堅嘅營寨。咁啊，將軍你拉大隊咧就打佢前面，我哋前後夾攻，金鋪孫堅一定死梗啊！咁華雄嗰邊有一個着數位嘅，就係人哋有兵糧啦。咁啊，命令所有兵士今晚就食餐飽，我哋做嘢。結果個個就充滿 power。
孫堅餓到咕咕聲嘅時候，咁啊知道華雄已經拿住大軍衝埋嚟，都要迫於無奈都上前挑戰咯。打咗幾嘢嘅時候，突然間又風聲鶴唳，點解？原來後邊嗰個李肅呢，又喺後邊呢就抄上嚟，前後就夾擊。孫堅大軍就亂晒龍啦，又肚餓又剩，邊度仲有心機打呢？咁啊，好多人呢就逃亡啦。當時嘅孫堅嘅營寨只有另外一名將軍叫祖茂就傍住阿大佬，咁啊傍住佢幫佢突圍而出。華雄梗係追到佢瘦啦，點會放過佢嘅？一個走啊，一個追，孫堅就連放幾箭呢，希望可以射中呢個華雄，結果都俾佢避開晒。最尾孫堅連把弓箭都拉斷埋，死咯呢鋪！哇，追到我咁樣！哇，點解咁準會追到佢嘅呢？冇理由噶，冇着波衫噶。咁啊，佢個跟班祖茂就老細，你嗰頂頭盔叫你唔好做到咁誇噶啦。你上面嗰執紅色嗰嘢啊，好似波蔥喺度揈嚟揈去，揈嚟揈去做大戲咩？而家叫你紅館開 show咩？使加埋 LED 燈啊，大佬！你快啲喳喳咁除俾我啦，帶我呢頂啊，周街有得賣10蚊3頂嗰啲，包冇人認得你噶啦。而家我就引開佢注意力，咁啊走去另一度，起碼我哋可以執翻條命啊嘛。結果真係換咗頭盔嘅時候，哇！成個效果唔同晒啦。而家呢個華雄呢，就追住呢個祖茂，孫堅呢就好順利咁就逃走咗。咁啊，祖茂都醒噶啦，哇！我頂嘢，哇領晒嘢。咁呢個祖茂見到前面有間屋，勒住隻馬就落馬，就走入呢間屋嗰度，就將頂紅色嘅頭盔呢，就掛喺其中一條柱嗰度，而佢呢，就匿入個樹林入邊。呢個華雄去到間屋嘅時候，見到孫堅嘅頭盔就喺間屋嗰度匿埋咗。咦，唔通佢就喺入邊？咁佢又醒啊，用弓箭呢就射嗰個頭盔先。一射嘅時候，果然淨係得個頭盔跌咗落嚟。咁究竟孫堅喺邊度呢？正當呢個華雄走入間屋想 check 下孫堅喺咪度嘅時候，突然間有個人攞住雙刀呢，就斬呢個華雄。華雄武功高強，神早知有人喺度暗算我啦！突然間大喝一聲，一把快刀呢，就將呢個祖茂呢就劈咗落馬。孫堅逃走咗都好撈教啦，咁啊狼狽咗一晚嘅時候，終於遇上個程普、韓當一班人嘅時候，安頓好晒，亦收到風呢，呢個祖茂已經死咗華雄手上，非常之傷心，就將呢件事就話俾袁紹聽。袁紹收到風嘅時候好驚啦，大嘆一聲，估唔到孫堅嘅手下都會死喺華雄嘅手上，點算好呢？咁啊，同所有盟軍嘅呢單就商議啦，究竟我哋下一步點做呢？個個盟主都係一粒聲都唔出，拗晒頭咁樣，都度唔到啲咩橋。突然間呢個袁紹喺呢個公孫瓚嘅後邊聽到一啲少少嘅笑聲。唔好嘈啦，笑乜鬼啫？哎呀，又好似及住我哋啦，快啲啦，正經啲啦，做緊嘢噶嘛。袁紹就同公孫瓚講啦，公孫兄，喂，你後面嗰3個人非常異相喎，好 special 喎，係咪好堅噶？咁啊，公孫瓚就話啦，呢3個咪係打黃巾賊鼎鼎大名嘅劉關張咯。袁紹個心突然間非常之興奮，哇，有救啦呢鋪！正當盟軍正選表現乏力嘅時候，會唔會出後備劉關張呢？下個禮拜嘅朱古力三國網上版帶大家去睇下劉關張點樣收拾呢個華雄啊！下個禮拜見啦，拜拜。